功夫得2個字，一橫一直打。啊，攰啦，唞下啦。哎呀，死啦死啦，又輸啦！你咁樣點樣可以1個打10個啊？咁你嚟啦，葉師傅。俾我啦，睇住你咯。嗱，咁樣咪入到去中路咯。吓，真係得噶喎！所以企喺度先至有資格講嘢，係咪咁話？你話企喺度先有資格講嘢，咁我選擇唔講嘢，我選擇躺平。哇，咁正嘅！超爽自然光，超正。跟住出邊有睇景。草地區，I人最愛嘅字。冇啊！你仲有爭對門啊！呢段片係咪真係有人睇嘅咧？我信人，因為念念不忘，必有回響。有片自然會有觀眾。